大家好，我係阿星啊，今日北上同大家食燒烤呢間新開嘅試下先。好，埋晒位啦，我點好晒啲嘢食，佢啲種類非常多，所以我都叫咗啲我中意食嘅試下先。而家嚟住兩樣先，牛肉串，啲牛肉都 juicy，比平時嗰啲牛肉串再軟熟啲。啲牛肉串 OK， 不過就有啲肥肉咯。好，再呢個，呢個好似杏花菇，呢個都幾過癮，同埋佢唔會話燒到好乾，啱啱好。好，跟住呢個都幾大粒，呢個雞軟骨。幾香口，同埋嗰啲串燒咧整到啱啱好，唔會話好乾，所以仲 juicy 嘅。好，跟住到雞翼啦，都幾大隻。好香，不過佢冇得揀，要唔要蜜糖？但係佢仲有汁嘅，同埋好熱，好新鮮。好，跟住呢個鰻魚啊，佢就有埋啲紫菜嘅，試下先。好香紫菜味，同埋好彈牙。呢個超級推介，呢個超級好食。好，跟住雞翼尖。哦，呢個係老雞翼添，所以佢就唔係好乾嘅，仲好 juicy。好，跟住到呢個原隻魷魚，哇，好大隻啊！呢個都好抵。哇，好食啊！呢個好新鮮，同埋咧都係嗰句，嗰啲串燒咧整到啱啱好 juicy，絕對唔乾。饅頭，好鬆脆，同埋你睇落好似好辣，但係其實唔辣嘅。呢個都唔錯，得啦。好，跟住試呢個燒金罐，佢燒到好靚。個金罐又超級好食，好 juicy 啊，超級好食啊！一試埋呢個粟米。粟米好甜，
個表面就有少少辣。好，跟住又嚟咗個，呢個都係魷魚，呢就細隻啲，一樣好食，新鮮，同埋好抵食，好 juicy。啊，同埋同大家介紹佢有埋紙巾啊，好方便，下面有垃圾桶。好，跟住呢個大生蠔，喂，都好大隻㗎。好新鮮，好嘢，羅樹蝦，佢擺盤擺得好靚，呢個係椒鹽。都有膏嘅，好新鮮。哇！呢個都不得了，呢個都非常好食。好啊，個主角都嚟埋啦，海鮮粥有蝦蟹。不過粥就比我想象中就迷你啊！我仲以為好大煲，點知原來咁細煲，呢煲嘢都成一嚿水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最緊要係好食啦。好，呢個都一人份量，睇下個粥夠唔夠鮮甜。還好，即係如果同李小帶對比嘅話就差少少，但係佢都係鮮甜，佢同埋落嗰啲胡椒粉。但係如果你話100蚊呢煲嘢嘅話，我就唔建議。但係如果大家純粹試下，可以試下。好啊，我繼續食嘢先，有咩轉頭再講。好，到總結啦，我都清晒啲嘢，不過就唔係幾夠皮，就叫埋呢個雞肉串。同埋呢個羅氏蝦，啱啱大家睇到我食咗第一隻係 O K 嘅，但係之後嗰2、3隻咧就唔新鮮，所以我同啲店員講過啦，佢話嗰啲原來係尋日嘅，所以就今日再整個第2串俾我，一陣再試下啦。至於呢間鋪對我嚟講啊，啲串燒類全部都係非常好嘅，只不過啲海鮮類啊，嗰啲粥嘅份量啊，同埋入邊嗰啲蟹啊，都冇咁新鮮，同埋啱啱嗰個生蠔就都係李小太好食啲嘅，所以呢個總結嚟講就串燒就 O K，但係海鮮類就麻麻地，大家可以再參詳一下啦。好，試埋個雞肉串先啦，好嘢啊！啲雞肉串都 O K 嘅，都係新鮮。好。今日就嚟到呢度啊！歡迎大家訂閱我頻道，有咩好嘢食、新嘢食，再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